好多朋友咧都會想玩下菲林機啦，咁但係始終都係啱啱玩啊嘛，咁都唔會話想買啲又貴又複雜嘅機啊。咁如果你話要平啲、容易玩啲嘅，究竟市面上有啲咩選擇呢？嗱，最常見嘅咧，首先一定係呢一類用完即棄嘅菲林相機啊。咁顧名思義啦，就係話咧，當你影晒裡面嘅菲林，攞去沖晒泡曬相之後咧，曬相鋪咧係唔會將個機身俾翻你噶。換句話講咧，你呢部機咧基本上係等同報銷噶啦，用完一次就冇噶啦。因為呢啲機啦就係預咗你都係用完即棄啦，咁所以咧佢係冇咩功能可言嘅。咁啊勝在咧你就方便同埋平咯。嗱，咁選擇呢類機咧，基本上都唔會喺功能上面諗噶啦。唯一嘅功能咧就係咧佢有冇嗰個指定嘅一啲圖案喺上面啦。呢圖案咧就本身印咗喺菲林上面㗎啦。咁所以咧你影完相出嚟咧，你會發現咧佢每一張相咧都有個指定嘅一啲圖案喺張相上面㗎。嗱，現時咧比較多人選擇嘅咧，即係最主流嘅咧，通常都係柯達呢一部用 ISO 800菲林嘅呢一部啦，同埋咧富士用 ISO 400菲林嘅呢一部㗎。咁同樣都係冇乜功能可言嘅。咁啊，勝在內置有閃光燈啦。咁相對嚟講咧，柯達呢部咧就比較適合向啲夜影啊，或者係啲好室內比較暗啲嘅地方用啦。咁而富士呢一部咧就可能比較適合一啲陰天啊，甚至乎晴天嘅時候用嘅。咁除咗呢一啲嘅用完即棄相機之外啦，咁市面上咧亦都好多林林總總啊唔同嘅可換菲林機身㗎。咁而呢啲機身咧，除咗功能上嘅差別之外咧，外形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喎。咁亦都係咧年青人之間咧最常見嘅選擇嚟㗎。咁而講到當中嘅表表者咧，一定要數到咧柯達呢一部H35N 嘅相機啊。咁呢部機咧，佢嘅外形咧睇落去都已經好高級啦，亦都有唔同嘅顏色選擇嘅喎。不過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係一部半格機嚟嘅。咁點為之半格機咧？就係話咧，佢本身咧就會將傳統嘅135格式嘅菲林咧，就切半咁樣去影㗎。咁即係話咧，一同原本係36格嘅菲林咧，就可以影到72張咁多嘅。咁如果你話我都唔係好曬相嘅喎，主要都係用翻個數碼檔 upload 翻上去社交媒體度用咧，咁計起上嚟咧，一同菲林咧就用多到1倍喎，真係抵好多㗎。咁要留意啦，部分型號咧，佢甚至乎來自埋一個光線嘅濾鏡嘅喎。咁而呢個濾鏡嘅用途咧，就係當你影啲相後面有一啲光點嘅時候咧，嗰啲光點咧就會變成一條條嘅光絲啊，咁出嚟都幾特別㗎。嗱，如果你話咧你想用盡135格式嘅整格菲林啦，又或者咧想要一支 wide 嘅鏡頭咧，咁呢部 Veto 咧就可能更加啱你啦。因為呢部機咧唔單止係一部全片幅嘅機種啊，更加咧擁有一支咧22mm 嘅鏡頭啊，咁就非常之適合咧你去影風景啦，或者街拍之類嘅主題㗎。不過要留意啦，呢部機咧就冇閃光燈啊，咁所以咧喺比較暗嘅環境之下咧就唔係好啱用㗎咯喎。嗱，咁講菲林便攝機咧，有一部咧一定唔可以唔講嘅，就係呢部 Pentax 嘅17啊。呢部機咧絕對係現時啊菲林機嘅王者嚟㗎。咁唔單止佢嘅功能啊、性能啊，連個價錢都係。佢一部機咧已經係等於下面一部機嘅20-30倍㗎啦。咁所以咧，對於好多中意玩菲林機嘅朋友嚟講咧，都絕對係趨之若鶩嘅。咁呢部機賣到呢個價錢，咁當然啦，喺功能同埋做工啊、用料方面咧，都係完全係超越晒下面嘅機種㗎。咁唯一咧就係同柯達呢一部有一個共通點咧，就係呢部機咧都係用半格嘅格式㗎。咁所以咧，一同36格嘅菲林咧係可以影到72張相。咁除翻開咧，咁啊起碼喺呢方面咧就叫做幫大家慳翻少少錢啦。嗱，講到呢度啦，可能大家會問啦，喂，呢啲平價嘅機種同呢部 Pentax 17會唔會純粹係一啲功能上，例如會唔會有啲 filter 嗰啲咁嘅分別啊？其實咧就當然唔止嘅。首先講個對焦先啦，咁啊喺個 Pentax 17上面，雖然係冇自動對焦啦，咁但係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主題俾你去預估佢嗰個對焦嘅距離嘅喎。咁但係咧呢一啲平價嘅機種咧，基本上咧都係利用呢個景深嘅原理啊，喺某一個距離之後去到無限遠咧，個景深範圍都喺入面㗎。咁即係話，只要你將你個主體唔係擺得太近嘅話咧，喺某個距離之後咧，
你係任何距離佢都係清楚嘅。咁所以咧佢就唔需要有呢個對焦系統啦。咁相對啦，咁你影得太近嘅話咧，就下下都矇㗎啦。除咗對焦之外咧，呢啲機種咧基本上咧個曝光咧都係完全冇得調整㗎，光圈冇得校，快門冇得校，連你入落去嗰隻菲林啊都已經定死咗，你係入落去係 ISO 咁多就係咁多㗎啦，完全冇得校㗎。喺呢方面咧，Pentax 17咧就當然有得俾你校翻個光圈快門啦。咁但係咧個價位就分別真係好大㗎嘛。咁但係你會問啦，咦喂唔係喎，我用起上嚟曬出嚟啲相其實冇乜問題喎，光啲暗啲都好似冇乜分別咁樣嘅。咁其實咧係呢一個原理咧就係透過菲林本身嘅寬容度啊。咁一般嘅菲林咧都可能咧就做到咧喺曬相嘅過程裡面幫你將相推光或者推暗2、3級都冇乜大問題嘅。即係你曬出嚟嘅相咧肉眼唔覺佢有問題㗎。咁甚至乎如果你話再推得多啲，你只不過覺得以為佢好似啲微粒粗咗，即係等同我哋見開啲手機相咧，即係好暗嘅時候咧，啲 noise 好勁，其實個感覺係差唔多㗎。咁所以咧，好多朋友都會唔知道咧，其實只不過係喺你曬相嘅過程入面咧，曬相鋪咧幫你推翻靚張相嘅啫。咁其實都冇乜大問題嘅，即係一路都係咁樣 work 㗎啦嘛。但係咧最好咧就響翻揀菲林嘅時候啦，你譬如我都係影夜晚啦，或者影室內嘅地方咧，就揀翻啲高啲 ISO，譬如啲同 ISO 88嘅菲林啦。又或者如果你影室外喺有陽光啊，甚至乎少少陰天又唔係話陰得好緊要嘅時候，揀翻同 ISO 100、ISO 200嘅菲林咧。咁其實就已經好好㗎啦。好啦，咁啊最後想提一提大家啦。而家市面上面買到嘅菲林，除咗有唔同嘅 ISO、唔同嘅張數俾大家選擇之外啦，咁亦都有咧唔同嘅效果俾大家選擇㗎。咁嗰啲效果你可以想像就等同手機或者數碼相機入面嘅一啲唔同色彩嘅 filter 一樣啦。咁但係咧，仲有一種叫做正片嘅菲林啊。咁一般我哋而家會曬相嘅菲林咧，都係負片嚟嘅。咁但係正片咧，如果要攞佢嚟曬相咧，唔係話唔得嘅。咁但係通常咧，曬相鋪咧都會幫你做一個咧叫依沖絲嘅程序。咁呢個程序咧，佢會收貴啲啦。二來咧，出嚟嗰啲相咧，啲顏色啊反差咧都會完全唔一樣，變咗啲怪色怪相㗎。咁但係當然啦，有啲朋友可能覺得啊，我就係中意呢種風格喎，都唔奇嘅。咁但係如果你冇好刻意想做呢種風格嘅話咧，最好都要留意啲，唔好買錯正片啦。